睇完金珊瑚島內嘅小區，再轉翻頭睇呢套單位，你會明白咩叫精明嘅選擇。單價1.6啊，用同樣嘅預算，享受嘅空間同配置超出預期。今日睇嘅係201平嘅5房單位，睇到客廳非常之闊落啊，有5.8米喎。不過我哋而家先嚟睇下陽台景觀點先。前面係別墅區啊，我哋呢度啱啱高過佢哋，所以視野都算開闊啦。採光應該都冇問題。我哋拍攝嘅時間係5點幾，太陽都快落山啦。我哋翻嚟室內睇下裝修。裝修嘅話，佢係全屋瓷磚上牆嘅，好睇又易打理。客廳隔離做咗間茶室，從生活習慣同埋裝修風格嚟睇，我估呢個業主係潮汕人嚟嘅。過嚟係入戶門口，同埋後邊呢度係個飯廳。再行到後邊呢，係我哋嘅廚房，廚房空間好大啊，11個平方咁大啊。過返嚟睇下休息區嘅情況係點，一共係5房嘅設計。第一間係小朋友房，而呢一間係南向望別墅嘅房間，有成17個方㗎。呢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過嚟一邊係間書房。再過嚟呢係有2間房嘅，分別一間係主人套房，同埋呢一間嘅小朋友房。主人套房成個空間大概有20個平方左右。睇到七七八八啦。你哋覺得呢套灣上嘅201平5房單位覺得點呢？金珊瑚島內但係裝修1.6嘅單價，你哋覺得有吸唔吸引啊？記得點讚關注哦。